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rystal 啊。今日同大家嚟到火炭嘅華翠苑睇一個連車位嘅租盤喎。單位實用面積1143尺3房套，連埋一個工人房嘅。喺睇呢個單位之前呢，首先我就會同大家落到停車場睇下佢停車嘅位置，然之後再翻上嚟睇呢個單位啊。而家呢，我哋就去到停車場嘅位置啦。泊嘅位呢，就係中間7人車呢個位置，所以你大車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後邊呢，亦都設置咗呢個充電嘅裝置啦，所以呢，如果你係揸電車嘅，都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喺呢度呢，望翻出去嗰度嗰個出口呢，其實就已經可以去到你住嗰個大廈樓下噶啦。右手邊就係停車場嘅入口，咁有2條路嘅，落雨唔落雨呢，都可以行呢一個方向嘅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就會行右手邊唔落雨嘅時候行嘅路，咁就呢度有大概5-6級樓梯左右啦。咁上到嚟呢度呢，就已經係屋企樓下嗰個大堂入口嘅啦。如果落雨天氣唔好嘅話呢，就呢度有條隧道仔，其實都望到尾噶啦。咁然之後呢，都係行10零級嘅樓梯啦，咁都係有遮擋嘅。轉咗彎上嚟呢，就已經都係可以去到屋企嘅樓下，望到大堂嘅位置噶啦。所以你話冇擔遮都 OK， 冇問題噶喎，真係好方便啊！好啦，上返嚟個單位嗰度睇，係一個長方形嘅大廳嚟嘅。咁首先我哋就望咗個飯廳先啦。咁右手邊呢邊呢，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啦，仲有一個特色牆係愛嚟可以放下櫃啊、放電視啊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陽光都好好嘅喎，因為佢呢個係西南向嚟嘅，係啦。空間感非常之足夠啦。睇翻個露台望翻出去啦，係一個網球場嚟嘅。左手邊呢都非常之開揚啦，係 house 嘅位置啦，清幽啦，同埋寧靜嘅。有時仲會聽到雀仔嘅唱歌聲。咁我哋而家呢就睇個廚房啦，緊廚設計啦，放到個大雪櫃啦。咁呢都好寬敞啊，U 字型嘅設計啊，廚房。明火煮食啦，咁呢一邊仲可以放啲小家電添，相當之實用。然之後呢，就係去到呢個休息區嘅部分咯。咁我哋會睇第一間睡房先嘅，呢間睡房就有少少特別嘅。咁首先我哋呢就望到右邊有道門仔，咁我哋都望咗入邊先，都好方正啦，見用啦。咁呢個房仔係咩呢？呢個係多用途嘅儲物空間嚟嘅，你可以將佢放下你自己嘅私人物品啊，或者興趣啊，或者網球啊，因為下邊有網球場嘛，你點樣用都得嘅啦，隨得你。然後呢，就睇第二間房啦。3間房呢，其實嗰個方向都係一樣噶，都係開揚啦，望到網球場啦。好啦，然後呢，就轉個身行出去就睇對面嘅工人房先，空間感都唔錯噶。好啦，轉個身睇第一個浴室先，企缸設計啦，乾濕分離啦，仲有就係呢。其實佢個門後邊已經係設置咗一個乾衣機同埋洗衣機㗎啦。好，最後呢，我哋就睇主人套房啦，都唔使多講，3邊落床完全冇問題。咁跟住呢度就有個分隔牆啦，巧妙地分隔咗一個套廁，同埋咧有個頂頂大衣櫃，就做咗一個小小嘅衣帽間咁嘅樣。咁同樣啦，浴室都係做咗企缸啦。
好啦，轉翻出嚟，我哋再睇多次個客飯廳，感受一下佢嗰個實用嘅空間感。採光又足夠。如果大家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呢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睇樓啦喎！多謝晒大家。